係又到開盒時間啦，咁就910，咁啊廢話唔講啦，咁就係開盒啦，就唔講咩，就新盒啦，咁就係封面怪就係第四個油齒啦，咁就融合嘅，咁就佢都幾好用嘅，因為佢只係佢個融合素材就係兩隻飛突近嘅暗屬性怪獸就 OK 啦。咁啊，我呢盒就日版嚟㗎啦，咁就頭先冇俾大家睇，咁而家俾翻啦，咁就係30包啦，大盒啦，咁而家 yen 貴咗啦，咁應該都知嘅，咁呢盒嘢都相對貴咗好多。咁啊，日版啊更加啦，咁就開佢啦，咁啊而家應該睇嚟最實用嘅就有幾張啦，封面啦，仲有一張叫次元障壁，咁就仲有嗰個一張比較特殊嘅怪啦，NR 嚟嘅，即係隱白，咁就係叫做潘多拉嘅嗰個叫寶箱啊。咁啊可以都一陣如果抽到嘅咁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新系列啦，咁呢一開始第一張就新系列，水晶機械，咁就都係機械族嘅嘢嚟嘅。呢個就係呢個都係一個新系列，咁就係進化化合獸啊，叫做就繼續落啦。水晶機械，王者條王雲條，第一張出咗啦，咁就第一張應該係唔係黃銀字喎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睇錯啲要牙落去。繼續啦，呢個幾得意嘅名叫做怒氣土氣。呢個又係呢個魔術師 Deb 嘅強化嘢，都應該幾好玩嘅。機殼嘅凍結啊，咁呢個有機殼嘅強化，咁呢個就係新嘢啦。我覺得幾好用，如果你玩佢機殼嗰隻大佬嘅話。繼續啦，水晶機械第一張出咗啦，咁就係流星龍，即係我哋以前玩嗰隻嗰隻都係紅眼黑龍嘅強化卡嚟嘅，咁就係玩翻我哋以前嗰個第一代電影啊，融合出嚟最尾流星黑龍嗰隻嘅強，即係效果版啦。之前嗰隻冇效果淨高攻啦，咁呢隻就係有效果啦。咁呢張咧就可以即係可以 target Deb 入邊一隻飛掉落紅即係紅眼名啦，跟住掉落去焚，咁嗰隻怪嘅一半攻擊力 Deb 落去對手生存分度啦，咁就可以做埋堆焚效果啦。咁其實真係都幾好玩嘅。佢個召喚條件就係一隻7星嘅真紅眼名，7星嘅真紅眼名嘅，好似係咪一定要多啦局啊？睇下先。7星唔係7星嘅紅眼黑龍怪加一隻6星嘅龍族怪獸，咁個 combo 點樣做就隨大家啦。咁你可以玩正次元障壁，咁而家應該都幾貴嘅一張嘢嚟嘅。咁就化合獸啦，光波嘅強化呢張 BB 版嘅灰藍史萊姆 EM。呢張唔係好知係乜都係銀紙。呢張係好似我冇記錯嘅話，就係係咪練裝？好似係練裝嘅新融合，定翻出嚟先。檢疫水晶機械嘅嘢。唔好意思啊，好似有啲混亂咗。少咗張嘅。
唔係啊，張 UR 啱啦。咁啊，我今次就係想要封面啦。咁而家一張仲做唔似原像壁，咁就 OK。睇下會唔會中到封面啦？會唔會中 UR 啦？乜 HR 啦？我都好似開咗卡咁多次，好似一次 HR 都未抽過，真係啲悲劇啊！二重光波化合電解，咁就係化合獸啦，又係光波防輪，光波嘅新嘢咧。哦，水晶機械嘅 UR。重煉裝融合，咁就係煉裝融合嘅新嘢啦，新強化啦。OK， 水晶機械。都好似好平均喎，三包一張，三包一張，三波係咁上下嘅配率。係一樣配率啦，大盒配率11張啦。咁呢個就 PSY 嘅新強化。呢個係芳香啊，芳香嘅新卡。呢個係龍核嘅助咒士助靈士，都幾靚女嘅，我覺得呢張嘢核突到。水晶機械化合獸。龍星嘅9支啊！呢個龍星 Depth 嘅強化嚟嘅，咁就係睇下個效果先。自己場上面龍星存在嘅場合，呢個反擊陷阱嚟嘅，咁就係有龍星嘅時候就 counter 啦，都應該幾勁。創星嘅因子，咁就創星嘅新嘢啦，即係聲音嘅新嘢，為咗唔知撳乜。呢個就係幻影騎士團嘅 Van Up Magic。咁如果有睇動畫嘅話，你就知係用嚟 Van Up 隻即係 Exceed 得到啦，共嚟用嗰張啦，呢張就係。係啊，仲有嗰張鎮魂龍 Exceed 得到啦，共嘅5星。都係一張幾實用嘅嘢嚟嘅。如果你玩4 Van 嘅話，好，繼續開佢。呢個又係光波啦。呢張係流星龍嘅效果版。光波啦，又係。超重武者都係強化卡啦，呢張。係幾強嘅，佢我覺得個人認為。呢張係我唔記得咩系列，都係嗰啲唔知煉裝定係乜鬼嘢嘅融合。水晶機械嘅銀字，超來來啊！呢張嘢如果中文譯叫好過癮，但係我冇認真研究下佢咩效果。咁就繼續啦，好似都未見有 NR 嘅出現啊，因為 NR 佢有幾款嘅，一張就係我頭先講過嗰張潘多拉嘅寶盒啦，跟住另外一張就係傳說機，即係嗰啲公主系列啊，我稱為。咁上次係白雪公主啦，今次又唔記得咗乜嘢公主啦，算化合獸。呢張唔識。呢張係捕食植物啦，就係紫色嗰隻油齒嗰個系列啦。PSY 嘅新嘅陷阱啦，呢個就係叫做同步齒輪啊！我冇記錯嘅話，咁都係嗰啲新嘅唔係舊嘅同盟系統啦。咁就裝佢本身係 Tuner 啦，咁佢裝即係用佢嘅效果裝落人哋度嗰隻，都係變埋 Tuner 嘅，咁都應該有唔錯嘅玩法。EM 係 EM 花澤惠，
咁呢張就係唔知咩 P 啦，我都冇乜點研究。哦，煉獄騎士有第3張嘅 UR 出咗啦。咁煉獄騎士咧就係又係星恩嘅強化卡嚟嘅。哦，元龍星出埋嚟啦，出咗7張 UR 以上啦。唔係7張 UR 以上，合錯7張 SR 以上啦。咁就呢張就係超重武者嘅超重忍者啊！新嘅8星嘅超重武者 Van 啦，唔係 Van 都嚟喎，7嘅Synchro Shotgun 啦。咁啊出咗7張，即係仲有4張應該就係7、4、11。睇下會唔會中得到啦？我就幾想中翻張 HR 嘅，雖然咁黃啦，不過難啲㗎。就係哦，餅蛙，咁呢張都係好實用嘅嘢嚟嘅，咁就可以當 counter 用啦。咁呢張都係唔錯嘅嘢嚟嘅，擺埋一邊先。係啊，出嚟啦！呢張古聖帶呢張嘢個效果咧，其實你唔使燈，你唔使出嚟嘅。佢個效果咧就係手牌，呢張卡係手牌啦。咁當對手對象你場上面怪獸嘅時候咧，你將佢掉落去當卡塔爆。咁其實出嚟都冇乜用啊！講真。係啊，一出2張，有搞錯。連續2張。先，好似冇執到嘢出嚟咁。諗翻嚟。而家出9張，即係仲有2張。唉。繼續啦。光波化合獸。唔記得咗係乜？A 外星人啊，外星人都有強化。真紅眼嘅漢波得1張，開到而家，我都幾想砌翻副真紅。SR 出嚟啦 ！EM 嘅。EM 嘅嗰張唔知咩少女啊，唔係好記得個名。SR 齊啦，但係開唔 SR、UR 齊啊，咁即係開唔到咪？而家睇下有咩 3D 嘅封面咯。我想如果你開到隻 HR 咁更好啦。唔睇啦，飛啊，因為都知冇。呢一沓係咦？呢張係閃面嚟喎，咦？哦，啱啦，我冇搞錯咗添。好似冇見到有 NR 喎，唉，真係悲劇啊！最後3包啦。唉，
B，花汁。咦？咦？咦？唔通我睇？哦，原來係咁。我兩張最高 VR 兩張都係呢張古聖帶。原來係咁，原來係咯。唉，即係少少福，又福唔晒。出晒嚟啦，11閃。我想要嘅呢個，呢個，同呢個，其他都唔係咁需要。唉，有啲伏添。好啦，咁我開完啦，嗱，你都見到啦，咁啊，見晒啦，全過程咁啊。餅蛙咁就得一隻啦，咁一盒都係1至2隻嘅啫，我諗都係，但係我就唔知係咪我飛咗啲 NR 冇睇到，冇理由一張 NR 冇㗎，咁就係咁啦，下次有卡再開啦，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